大家好，我哋又可以一齊嚟聽下老師嘅教導啦。就照樣咁做啦，係咪？好啦，跟住咯，轉去下一代啦，去到雅各。雅各咧就面對一個以前亞伯拉罕同以撒都冇面對過嘅問題，因為亞伯拉罕同以撒都唔係孖生嘅，咁佢就孖生，咁啊大件事啦。如果上主嘅揀選只揀一個，咁點做好啊？搶定唔搶咧？嗱，如果搶嘅話，就係靠自己嘅力量喎。咁然後靠自己力量，可唔可以賺到上帝嘅揀選嘅咧？唔知。唔搶咧？唔搶會唔會代表住你輕看呢樣嘢，根本你唔介意？咁點算好咧？咁於是乎，當讀者一諗到咁嘅時候咧，你就面對一件好奇怪嘅事，原來兩個 BB 喺個肚裏邊已經喺度搶緊噶啦。咁啊結果咧就邊個搶贏咗？以掃搶贏咗咯，咁即係令到大家各位讀者咧，即係當然呢個唔係一個醫學嘅記載啦。我哋唔知道係咪真係 BB 喺個肚裏邊，啲鯊魚就會嘅，喺個鯊魚媽媽個肚裏邊已經係咬緊大家噶啦，咁即係咬死人哋為止嘅。咁我就冇任何嘅記錄就話人嘅 BB 孖胎會喺裏邊打交嘅，係咪？咁跟住出嚟嘅時候，亦都冇講到咧，就係原來佢哋當時已經懂性噶啦，就係爭緊呢啲嘢。但係而家擺喺呢個故事裏邊嘅時候咧，講故事嘅人咧，就係好明顯咧，想傳達一個咁樣嘅信息俾我哋聽古仔嘅人。佢哋兩個喺度爭緊，而最終咧就係以掃爭贏咗。但係後邊嗰個咧就唔服輸嘅，佢點都要抓住前面個腳跟咁出嚟。所以佢個名咧自此就叫雅各，就係抓住前邊個腳跟咁意思。嗱，咁呢個角色咧係冇放棄到呢樣嘢喎。佢一路長大嘅時候咧，雖然就以掃咧就表面好強，佢係打獵噶嘛，係咪？咁但係原來雅各咧就表面好弱，就會常常好安靜啊，住喺帳棚裏邊，即係你唔係好知佢做乜㗎。咁啊，但係咧佢唔係好知佢做乜咧，佢係深謀遠慮喎，觀察好多，結果咧就用啲好有效嘅招數咧，就贏到佢阿哥個長子嘅名分喎，即係咗個長子名分翻嚟。咁但係同時咧，佢阿哥咧又自己又輕看自己嘅長子名分。嗱，即係話個故事嚟到呢度嘅時候咧，就同以撒抄佢阿爸亞伯拉罕嗰度係完全唔同晒啦。呢一個就係全新嘅情況，之前係未發生過嘅。但係似乎個角色咧一早已經鋪定咧，個角色喺雅各嗰度噶啦。跟住雅各咧已經串同佢阿媽咧就佢阿爸喎，咁即係連續呢幾下咧，全部都係好詭詐嘅。嗱，最詭詐嗰下咧就會係阿爸問緊佢：你真是我兒子以掃嗎？佢就話我是。呢度就係100% 講大話啦。但係呢個大話又有效喎，最後就真係咗個長子嘅祝福翻嚟。嗱，咁即係話咧有另外一類嘅，另外一類咧佢就好似雅各咁。佢好知道自己想要啲咩嘅，但係呢個過程咧，佢就千方百計用自己嘅方法嚟到去點都要得到佢要嘅嘢，係咪？咁就有呢個角色咯。嗱，如果我哋可以咁睇，亞伯拉罕咧，因為喺以賽亞書40章第8節咧，係被描述為我朋友亞伯拉罕。咁而且咧，按住如果我哋可以用後邊嘅描述擺喺前邊嘅話咧。譬如喺主耶穌喺約翰福音度講啦，如果你聽從我嘅吩咐咧，我就唔再叫你做僕人，叫你做朋友。咁有咩分別啊？朋友係知道主人家裏邊嘅事啦，係咪？咁啊僕人就唔知嘅。咁如果我哋可以攞呢個觀念擺喺亞伯拉罕嗰度咧，你記得上主將要去毀滅所多瑪俄摩拉嘅時候，佢講乜嘢啊？佢有3個人落咗嚟亞伯拉罕嗰度嘅，跟住佢哋話：我哋將要做嘅事，豈可唔講俾亞伯拉罕聽咧？嗱，如果係咁嘅話咧，喺嗰度上主已經看亞伯拉罕為佢嘅朋友噶咯。嗱，如果講到朋友咧，好明顯亞伯拉罕定下落嚟嘅一個榜樣，或者俾我哋跟從嘅一個藍本咧，就係我哋要同上帝建立一份關係。呢份關係好似亞伯拉罕同上主呢份關係咁親密嘅，可以叫做朋友咁樣嘅關係。咁但係當呢個成個故事一路轉落下一代嘅時候咧，去到以撒咧，佢只能夠抄到表面，跟住去到雅各咧，佢知道自己要乜，
佢好想被上帝揀選，即係佢想企喺上帝嗰邊啦。但係佢就用自己嘅方法，包括埋會係啦，會係即係整個陷阱俾阿哥踩落去啦，又明佢阿爸啦，串同佢阿媽啦咁似唔似我哋一路討論緊嘅一個宗教制度咧？就可以大家抄咧，就抄表面就得噶啦，係咪？咁就浸禮，咁浸禮咧就我哋有我哋嘅規矩嘅，咁只需要咧你就符合呢啲規矩啦，咁就填晒呢啲嘢，大家都同意啦。咁最緊要就十一奉獻啦，咁又係嚟翻呢間教會嘅。咁如果唔係咧，我哋就會好慎重咁考慮你即係會唔會浸你噶啦。咁但係全部合符晒啦，你咪照 copy 啫嘛，個個都係咁。容唔容易啊 ？OK 啊，咪得咯。調轉雅各個媽媽，以撒個媽媽，撒拉，OK。唔係對上帝嘅祝福係表面，佢依然會得到上帝嘅祝福，係咪？即係上帝都應承係會俾佢嘅，但係上帝就講多咗啲嘢，就點解呢一切會係上主會履行呢？皆因亞伯拉罕係聽從我嘅誡命律例典章，咁記得嗰度嗎？咁即係想提以撒咧，就唔係跟你阿爸，淨係跟外表，咁你要好似佢一樣係順服喺上帝嘅教導指引底下。對，兩個都唔同啊！對啊，但係頭先你講嗰個母親咧，點解我會以為你係講咗雅各咧？因為利百加都係預先收到料啊嘛。佢話喺你肚裏邊有兩個國啊嘛，一個強一個弱啊嘛。咁但係一個強一個弱咧，你表面就會睇咧似為以掃強啊嘛。咁雅各就弱啊嘛，係咪？如果你就咁睇咧，但係最後佢話係細嘅會大嘅會服侍小的。咁所以咧就係利百加咧就一早知道個 outcome 嘅，嗰個最後出嚟係上帝會揀選邊個，但係依然你知道你要乜嘢啦，但係你依然係用咗自己嘅方法。咁利百加咧就五經對呢個角色嘅處理咧都幾慘嘅。佢當時咧就叫佢個仔走啦，佢就已經同個仔講咗噶啦，就去拉班嗰度。跟住咧就亦都同以撒去講啦，就叫以撒咧都差佢去拉班嗰度。咁佢當時講到咧，只係幾天嘅啫，但係結果咧個仔一去到拉班嗰度咧，就搞咗幾耐超過20年。咁20年之後咧，利百加去咗邊啊？應當就係死咗，因為冇講到佢死，但係反而講佢個奶母。叫做底波拉係咪？就佢反而死，仲話佢葬咗喺邊度添？咁呢個就係五經去即係去處理呢一個利百加嘅角色啦。因為佢曾經講過一句：阿仔做呢件事嘅咒詛歸在我身上。咁所以結果就係幾天咧就以為好快可以見翻個仔，但係誰不知咧就到佢死咧都見唔翻個仔。咁就係呢個。咁所以兩邊就我知道兩個嘅情況都唔同，但我想講嘅係佢哋兩個嘅情況咧，即係以撒同雅各嘅情況咧，都唔係上帝想我哋效法亞伯拉罕，即係效法亞伯拉罕唔係咁嘅。然而奇怪地咧。
係對，用現代嘅方法就會係咁啦。但係無奈佢阿爸個淨係識一個語言咧，就係野味，係咪？咁所以嗰度係有 condition 嘅愛啊嘛，因為佢中意野味，如果以掃係要打獵啊嘛，咁就愛以掃。對對，technically 就唔係嘅，但係呢個明買明賣嘅裏邊咧，就唔係一個隨機嘅明買明賣咯。即係你咁啱就喺落街，路邊原來有架小販車，咁你睇啱嗰樣嘢咁買咗咁係啊。但係原來唔係嘅，嗰個小販車係知道你而家就喺呢個 class 裏邊。你最中意係咩顏色？你最中意咩貨？佢就擺正喺嗰度。你一落去就見到呢啲顏色，見到呢啲貨，你就會買啦。即係嗰個明買明賣背後係一個策劃喺度嘅，有個陰謀喺度。對對。OK， 即係話牛唔飲水唔及得我留低，即係話如果以掃唔係輕看自己長子嘅名分咧，亦都唔會中招嘅，係咪？咁對，但係呢個唔可以抹殺咗雅各嗰邊係沒有陰謀喺度咯，係咪？咁即係兩邊都配合，最後事就這樣成了，即係兩邊都有錯嘅嗱。咁但係兩邊嘅錯咧，你可以見到最終上主點樣對以掃。最終上主點樣對雅各？係咪對雅各咧？佢係奸詐，但係有得教喎。所以佢離開嘅時候會有天梯事件，會話俾佢聽，原來天同地講明個梯子個腳喺地上，個梯個端喺天上，即係個梯就係個聯繫啦。然後最終耶和華向佢顯現喎，係咪？但係以掃嗰邊，當佢輕看自己長子名分嘅時候，冇啊，即係話喺上帝嘅眼裏邊咧。你奸詐咧仲有得救，但係你輕看自己嘅身份咧，上主俾你嘅嘢咧就冇得救。咁所以兩邊都有佢嘅問題嘅。嗱，不過而家我哋將嗰兩邊同埋揦埋咗一齊啦，就知道以撒同雅各兩個 case 係好唔同，但係兩個 case 共通嘅嘢咧，都唔係上帝想我哋效法嘅。上帝當然想我哋效法嘅對象就係亞伯拉罕啦。嗱，如果將呢個明白擺喺保羅嘅寫作裏邊咧，喺一個宗教制度裏邊，按住保羅自己嘅經歷咧，你原來係冇可能喺當時嘅宗教制度裏邊係冇可能同上帝有一份咁親密嘅關係嘅。佢經歷就係啱啱相反，佢以為自己好屬靈，佢以為上主好喜悅佢，但係原來出嚟就係佢迫害緊耶穌同埋跟隨佢嘅人，即係啱啱做罪人中的罪魁。但係佢自己以為係啱啊嘛，呢個就係上一章講我立志行善噶，但係行出來由不得我，即係話喺佢個明白裏邊咧，係冇可能藉住當時個制度能夠親近到神，能夠效法到亞伯拉罕。永遠都唔能夠建立到同神一份嘅關係，但係相反喺個制度裏邊，你可以好似以撒咁盲目地跟從好多律法嘅表面嘅教導，咁你做足啊！保羅自己都可以話到，在律法上我是無可指責喎，係咪？咁但係佢同時又話沒有義人，一個都沒有，咁好簡單啫嘛，就係喺佢個制度裏邊，當時個制度嘅要求，佢係完全達到嘅，咁但係嗰啲只不過係表面嘅事啊。但係同樣喺雅各個 case， 喺個制度裏邊，如果你知道你想要咩，你可以使橫手，甚至乎殺人，甚至乎貪財賄賂，以至到你得到你要嘅嘢，喺個宗教制度裏邊，係咪？咁咪好似雅各一樣啦，咁又好似以撒一樣咯。
咁所以我哋雖然呢過去幾堂好似 off 咗嗰個五經嘅故事，但係原來個五經嘅故事依然喺翻我哋討論緊嘅第6、第7、第8章背後嘅。咁就係喺呢兩個亞伯拉罕、以撒、雅各呢3個角色裏邊。OK 嘛？咁就 OK 啊，明白。好啦，咁啊，多謝大家收聽。關於今集更多嘅參考資料，可以睇返資訊欄。下次再見。